我今年6歲，我嚟呢度學泰拳好開心。我叫陳家寶，我學咗泰拳幾個月。我叫陳家雪，學咗。我叫黃遠峰，差唔多1年泰拳。我叫黃元色，我學咗1年。我叫韋俊浩，我學咗1個月，我覺得開心。多謝葉師傅，我覺得泰拳好好玩。